講真嚟講，如果你有 iPhone 嘅話，如果你冇做我而家教你嗰啲功能嘅話咧，你知唔知道佢哋都唔安全嘅喎？譬如話，如果你一直講緊一啲，譬如話樓啊、租車啊、旅行啊呢啲咁嘅聲嘅話咧，你知道 iPhone 咧一直都聽緊你講緊嘢嘅喎。呢度之後，如果你 Google 啦去揾一啲嘢嘅話 ，Google 就會出現咗好多你啱啱講嗰啲嘢嘅喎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將佢啲聲熄咗佢咧？今日就教你啦。仲未撳 subscribe 撳 subscribe 啦。咁啊呢一集咧就非常之重要，因為我係唔想你哋俾人哋跟蹤啊，唔想俾你哋話我俾人哋聽到我講嗰啲嘢嘅。咁咧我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啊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去設定嘅。咁啊記住，如果你唔做呢一 part 嘅話咧，你一定會俾人聽到嘅。OK， 唔理你係蘋果啦，唔理你係 Google， 佢哋會聽到你講嘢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就要熄咗個咪。咁啊熄咗個咪咧，其實咧去到設定咧，我哋去到最下邊，你會見到有個叫做咧私人權與安全感、安全性。私人權與安全性就係呢一度啦。入咗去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喺下邊呢一度，如果你落到最下邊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個咪嘅，見到啦，麥克風啦。OK， 咁我哋就入去，你會見到咧呢一集咪啊 ，OK 呢一集 app 咧就用緊你支咪啦。咁變咗咧，你講啲乜嘢佢就聽到晒嘅。如果有某啲 app 你根本係唔需要用佢哋啲咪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慢慢熄咗佢嘅。OK， 所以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話，如果有啲 app 啦唔需要嘅話，咁你咪熄咗佢咯，好唔好？咁變咗咧，你就安全啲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翻去啦。咁啊，第二步咧，我哋就上翻去 ，OK， 出翻去。咁我哋就會見到一個叫跟蹤嘅 ，OK， 我哋就入去跟蹤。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呢個咧就係佢嗰啲 app 啊，嗱你會見到嘅有 Canva 啦，有 Fongo 啦，有 JR 啦。呢啲咧根本係唔需要跟蹤你嘅，你最好咧就全部熄咗佢。見唔見到？要求 App 暫停跟蹤，咩撳一撳佢，全部熄晒佢啦。OK， 所以變咗咧你就唔會俾人哋跟蹤到啦。追翻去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去到最下邊，你會見到咧有個叫做咧 Apple 廣告，咁我哋就入去，記住咧 check 一 check。大部分啲人咧，如果冇做過咧，呢個係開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人發廣告嘅個人化廣告。咁呢一個咧就會知道你揾緊啲乜嘢啦，佢就會彈嗰啲廣告出嚟。咁咪變咗咧就即係意思。咁咧佢呢個咧意思就係話咧就唔好彈咁多廣告出嚟啦。OK， 咁咪變咗咧就安全啲啦，同埋咧唔使搞到咧個電話咧就好麻煩好多呢啲咁嘅煩嘅廣告啦。OK， 咁呢個三個嘅功能咧，一定要熄咗佢。第一呢一度啦，第二喺個跟蹤嗰度 ，OK， 熄咗佢。嗱呢度上邊有個跟蹤嘅 ，OK， 喺私人權與安全性呢一度喺個設定裏邊嘅跟蹤呢度熄晒佢。熄完佢之後嘅話，你再落翻去少少嘅話咧，有個叫做麥克風嘅，咁你要睇一睇你啲 app 需唔需要佢嘅咪去聽你講嘢，咁唔需要嘅話咧就熄咗佢，咁就變咗咧就好少機會咧俾 iPhone 咧聽得到你講緊啲乜嘢嘅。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